今日咧，我哋介紹呢個智能櫃。咁呢個智能櫃咧係做咩嘅咧？就係保存啲鎖匙嘅。咁即係話咧，你會見到哇！而家呢度咧咁多盞燈嘅咧，每一盞燈係代表一條鎖匙。咁我哋先過嚟睇睇啊！咁呢個實際上操作係點嘅咧？咁你會見到咧，呢度有個櫃啦。咁我哋可以拍卡，咁我哋就去開呢個櫃門嘅。咁當然啦，今日咧我哋唔會 show 晒成個系統俾你睇啦。咁我哋會做啲簡單嘅動作，就係嗱，如果你開門啦、開鎖啦，咁你要一撳一個掣，跟住佢就自動彈開。咁如果你係拍卡咧，就係如果你個卡係授權嘅咧，咁你拍落去咧，你都會彈開嘅。咁你見到咧呢一度咧有一紮鎖匙喎，咁你呢度咧包括佢一盞燈啦，同埋咧佢呢度咧會顯示到呢條鎖匙係邊一間房或者係邊一層樓邊間房嘅。咁話點樣用法嘅咧？就係話當你條鎖匙插咗落去之後咧，佢呢度咧就讀到佢個 ID 咧，就會顯示呢條鎖匙咧係3樓301室嘅。咁你唔需要記住，喂，我下次我還匙嘅時候咧，係咪插翻落去咧？唔需要㗎。當你一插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個智能櫃咧會自動認你條鎖匙，就顯示翻俾你睇。好啦，咁如果我啲同事去攞鎖匙咁啊點咧？咁我呢個咧可以做一樣嘢，就話嗰個同事嘅權限啦。如果嗰個同事佢話，喂，原來我係淨係可以攞1樓嘅鎖匙，當佢拍咗卡之後，1樓嘅鎖匙就會斬燈，佢就可以揀我究竟要攞101啦、102定103，咁嗰啲斬燈呢紮鎖匙咧，佢先至可以攞嘅啫。其他啲綠色啲鎖匙係攞唔到嘅。咁係點樣斬燈法咧？咁啊可以俾你睇啦。譬如而家我要攞呢一條喎，咁啊點做咧？咁你見到佢斬燈啦，斬燈咧你就就可以掹出嚟啦。咁好啦，我哋今次咧我攞咗呢條，我擺咗度先。好啦，我今次攞佢隔離嗰條，佢又斬燈啦，一斬燈掹咗。當你掹咗嘅時候咧，佢上面個信號就唔見咗啦，即係話俾你聽呢條鎖匙冇咗啦。好啦，咁我今次咧，我求其將條鎖匙還翻落去咯喎。呢一插落去嘅時候咧，跟住我插喺隔離嗰個，睇下點。一插落去咧，佢讀到原來呢條鎖匙咧個 number 係點樣樣啊？係71。咁頭先嗰個同頭先係一樣㗎。咁你見到啦，插咗嚟就掹唔翻出嚟啦。咁頭先嗰個我又可以插翻落去呢一度啦。好。